好啦，嗱咁啊，呢堂咧係我哋嘅紫微斗數八字共參咧第九季嘅第六堂。咁咧，我哋就睇下特朗普啦，同埋賀錦麗啦，佢哋參選係美國總統咧，就邊個會勝出喎？嚇咁啊，睇紫微斗數咁啊，睇一睇。咁啊，呢個真係會有答案噶嘛？係咪嚇？因為咧，我哋嚇咁啊，去到11月5號啦，今年嚇同埋或者6號啦。咁啊，呢兩日咧，我哋睇，咁咧就會睇到會有答案噶啦。咁啊，當然啦，係一定噶啦。而家得佢兩個鬥嘅啫，就冇第三個人噶咯喎，已經係 confirm 噶啦。呢啲係嗱咁啊，所以我哋咧就睇咗特朗普先啦。嗱，特朗普係1946年6月14日自時生嘅。嗱咁，我哋都睇過晒佢嗰啲出生證明書啊，同埋睇過佢條命啊咁樣嘅啦，研究過嘅啦，我哋都係。嗱咁，我哋略略都望一望啦。咁佢咧就係土五局逼上土啊，咁咧就命宮咧喺丑，身宮喺亥，命主係巨門，身主係文昌，子連斗軍喺丑。嗱，呢個人咧個命主係巨門咧，真係冇錯嘅嚇。咁佢真係講嘢咧，佢收唔到口喎嚇。咁佢咧就係好中意講嘢嘅，同埋佢係己嘅日元啦，佢係丙戌年甲午月己未日，同埋己巳時。諗啊己嘅日咧就文曲化忌啊嘛，己係冇貪涼曲。嗱，文曲化忌嘅人咧又係比較中意辯駁嘅喎，同埋咁啊，所以咧佢真係好合佢嘅嚇，好合晒佢。文曲化忌咧就喺愛因斯坦都係。但係文曲化忌咧，咁佢就當然啦，佢唔好似唔喺佢嘅命主唔喺佢嘅命主咁佢係誒貪佢個權係出工噶嘛佢。係啊佢喺戌宮冇錯啦就所以唔係嘅嗱咁所以但係呢個人咧就係咧嗰個己冇貪涼曲咧就係己嘅日元啦，佢自己身主係文昌。嗱，文昌咧，咁佢就佢係丙年啦，丙係講緊咧就係同基昌年咧，佢自己文昌化科嘅。文昌化科咧喺佢職業宮。嗱，呢個人咧真係陽梁昌祿嚟嘅喎，大家記得啦嗬？係啦，佢係陽梁昌祿，但係佢唔係正宗嘅陽梁昌祿啦。當然佢係因為太陽咧就係陷咁雖然咧佢都讀到下書啦，但係咧就唔係話佢唔係一個學者出身啦。但係都係利公民教職嘅。亦都可以係陰陽昌曲格咧。呢個人係因為陰陽咧，佢真係會到昌曲一對真係可以做大官嘅。呢啲係陰陽昌曲所以咧其實咧佢命格好高嘅，命格唔低嘅。呢個人係一啲都唔低所以佢做到咧美國總統咧，當然係咁佢喺紫微斗數有晒嗰啲格局嘅陰陽昌曲啦，陽梁昌祿啦。即係佢嗰個巨門咧喺佢嗰個命主啦命主咧佢巨門咧係同天機化權一齊坐嘅，喺佢福德宮嗱基巨同臨啦，可以叫基巨同臨格啦。咁佢咧都會到咧，即係佢福德宮佢福德宮咧係會齊咧三期交會嘅，係咪三期交會咁因為咧佢要借星過去噶嘛嗰啲係福德宮財帛宮係亦都可以叫做咧，即係間接啦，即係唔可以話佢係真係三期交會嘅。嗱，佢嘅身宮咧就係三期交會啦。身宮身宮夫妻宮身宮福德宮咧就唔係福德宮咧佢係會到權祿循逢啦，呢啲叫做咁樣會法咧可以權祿循逢。嗱咁其實咧佢格局咧好高嘅，即係佢一路數落去啦又會見到三期交會。嗱當然佢嘅三期交會咧係天同咧佢係入廟嘅太嗰個天機旺係化權啦，巨門都係入廟。文昌咧，佢文昌喺嗰個字嗰個宮位咧，亦都係入廟嘅。講緊呢三期交會。嗱，三期交會咧有一個口訣嘅，佢口訣大概咁講啦：如果你三期交會，你會嘅主星或者甲級星全部入廟咧，
咁啊當然啦，有齊晒科祿權嘅特徵啦，睇你係乜嘢星嘅科祿權啦嚇。但係如果咧係落陷咧，平常嘅啫喎，大家記得啊，嗬，即係叫做咧，都唔係話冇嘢做嚇，都唔係話個人生咧好大好大嘅轉折，但係都唔係話特別特別好嘅，因為咧都要睇下乜嘢星嚇，你個主星係咪入廟嘅科祿權嚇？如果唔係嘅話咧，當然咧個主星嘅科祿權咧，你係落陷嘅咧，落陷咧咁啊，當然佢嗰個星嗰個性質咧，自己主星嗰個性質咧。就有好多叫負面嘅因素喺度，負面因素嘅科祿權咧，當然啦就變咗咧，唔係可以發揮到係最好啊，變咗咧就係嘢你有得做嘅，明星嘅話咧，譬如發科明科嘅話咧，即係你喺行內啦，或者你自己小圈子裏邊啦，都薄有名氣嘅咁啊權咧，即係自己即係或者都可以做老闆嘅。但係咧就唔係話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啊，唔係話好大嘅企業啊，去到六嘅話咧咁可以你自己做老闆啦，可以自己咧自揾自食啦。但係咧就唔係話哇係可以好大嘅生意啊做或者咧好大嘅得益啊或者咧即係好似好大嘅企業家咁揾好多錢啊，就唔係，可能自己咧即係小嘅公司啊。自己係做自由嘅職業啊，自己做老闆啦，或者甚至乎權方面咧，可能好少伙計啊，得幾個伙計啊，即係規模就細好多啦。呢個我舉個